掂啊 Nice 嗱，我今日真係非常之榮幸咧，邀請到香港嘅職業 golf 嘅運動員 Isaac 陪我打波。見到你嘅 set up 嘅時候都非常好啦，多謝你啊！可能學咗5堂10堂，咁我係有逃過學嘅，最想放棄嗰陣時咧，打嚟打去咧都打唔到，其實邊個學波都係一樣嘅。 7、8堂開始打到去嗰個果嶺啊，好開心，好有滿足感啦。係啦，點樣捱過嚟咧？你好多人會覺得打高爾夫球嘅人係好黐線嘅，點解咧？你可以打99球好差嘅波，第100球打得好咧，你前面99球咧都係完全忘記我係晒嘅。一個男人嘅魅力就係咁樣出嚟嘅。頭先我都唔覺，但係要堅持嗰99次咯，係啦，堅持到成功為止咯。係啦你係幾多歲打㗎？ 8歲14歲即係被香港高爾夫球協會邀請咗去香港 national team 啦，第一次去美國打比賽攞第3，哇！未試過打得咁好嘅，越嚟越中意打歌，越嚟越自所以就信啦。打到我大學畢業嘅時候，咁就我覺得用咗12年嘅時間，花咗咁多錢，花咗咁多努力去練波揾教練，唔試又好似對自己唔住嘅。你有咩目標啊？我想將香港之旗插去唔同國家啦。轉咗做職業啦，對手啊，世界上面有名嘅排名嗰啲嚟㗎嘛。而家有機會同佢打㗎喎，你嘅心態有冇唔同咧？而家同以前都係一樣嘅，一套棍，一粒波，18個窿。可能佢哋比你強嘅，我點解喺度咧？因為我排名夠高，被邀請去呢個比賽。我都係有資格喺係啦，度我都有資格喺度嘅。You deserve to be there. You belong there. 哇！呢個心態好緊係啦要喎，就係同我啲小朋友講，要勇敢，定係我唔驚？一個係保護性嘅，一個係進攻性都係好唔同。業餘轉做職業啦，係一個人生嘅另一個階段。有冇覺得枯燥咧？而家好 enjoy 喺度。細路仔打波嘅時候打得唔好，咪下一粒打波咯。你好 enjoy 呢個過程。冇壓力啊嘛？我哋打波嘅時候，每一棍都係錢啦。點解你講每一棍都係錢咧？如果我一場比賽271杆，冇打得衰，可能270，咁我個排名會高一級咯，獎咁多啲。嗰一棍咪嗰一級嘅錢咯。錢。哇！個波去咗邊啊？好大壓力，每一下落杆你都諗得好清楚，會計得好清楚。差嘅一球你去糾結嘅時候，其實對你下一棍都冇幫助。冇最好嘅決定，但係決定咗我點樣去做到最好，呢個我覺得係最正確嘅心態。正確，超越自己，成就會慢慢跟住你咯。同我公司嘅精神好類似嘅，追求超越，每一日進步少少，咁其實已經好夠。累積落嚟嘅時候，我望翻，哇，原來自己進步咗好多。係咯，你代表香港運動員啦，咁嗰個 pool 啊，其實係咪同中國運動員擺埋一齊去計算嘅咧？高爾夫球有唔同省嘅隊嘅，我哋其中一個城市。香港會唔會係優勢啲咧？個基數少啊嘛。大滿貫公開賽嗰啲啦，唔會因為你係香港排第一俾你去參加嘅，靠自己嘅努力去打唔同嘅比賽，去提升你自己嘅世界排名啦。冇優勢嘅，冇優勢嘅，好多人都誤解咗㗎。其實就係冷門，即係香港再多啲強嘅運動員出嚟啦，張家朗啦、江文蔚啦。我希望以後講香港高爾夫球就諗到你林日曦。Thank you，真係。